即係有時覺得跳字只係一個可能小學或者幼稚園啲老師已經有教嘅一個動作或者個字詞。有冇得到真傳咧？我哋要知道咩叫做六藝五訣。我攝你位。李師傅啊，不如今日咧我哋講一啲其他嘢好嘛？即係學中文啊，講個跳字好嘛？學中文咁你嚟咯喎。係個跳躍嘅跳字啊，即好係原來咧大家對跳躍嘅跳字咧係有唔同嘅理解嘅喎。嗱，何謂一個跳咧？係啦，跳一定係成個人跳起躍起啦，係咪？係即係我成日跳躍一齊用啊嘛。係啦。咁啊，所以呢個已經提醒咗大家，跳咧可能真係要成個人要一定嘅高度。係冇錯。或者跳遠。係。跳高。係啦，咁樣。係啦，冇錯。咁啊，但係有時啲人就覺得有另一啲動作，例如頭先我哋講形意拳啦，一啲向前蹬啊、向前嘅一啲步伐咧，就可能係跳喎。係嗱，譬如咧，因為嗱，其實形意拳咧，我哋點樣引證形意拳有冇得到真傳咧？嗱，我哋要知道咩叫六藝五訣。咁啊，何謂六藝五訣啦？五訣其實我有條片都講過嘅。係啊，踩撲和速決。六藝咧，紅榜、虎抱頭、龍腰、鷹速、雞腿、雷聲。好啦，咁喺呢個雞腿出現喺啲咩動作咧？有啲人就會話：我都未見過有啲人會吊起隻腳，然後咁樣向前踏步。咁就叫跳咯喎，原來啊嗱，五訣何謂五訣啊？踩撲踩係咩咧？我向前踏，我踩出去，即係我而家踩喺你面前。而家你同我一段距離，我踩撲前，成個人撲向你。所謂打法定要先上身，手足齊到就方為真。腳打踩意不落空，出腳就好似刮地風。咁我如果刮地嘅時候，譬如我而家向住你，我刮地，係咪隻手點啊？上手、護頭、體立向前踩咯。咁我呢個一踩出嘅時候，你向後一退，咁我後腳一蹬，係咪產生個咩啊？向前撲出去啦，嚇向前飆出去啦。咁我呢個係咪跳啊？呢個係撲，就用翻我哋學中文啊！呢個係撲字，即係我有一個蹬力，啊，踩隻腳踩出去，啊，好啦，我隻腳向前，消息全憑腳後蹬，腳打踩意不落空，消息全憑腳後蹬，即係後腳硬，咁所以當我個人飆出嘅時候咧。其實就形同我哋咩咧？譬如弓箭步，後腳一蹬一箭出去嘅時候，前腳一弓，咁啊好啦，我而家做一個效果。譬如講，我而家後腳一蹬，我咪撲前啊。好啦，咁我呢個後腳叫做向前蹬。好啦，咁你睇到就係話，如果我個步後腳硬，呢個箭出去咯。咁我就係重心而家喺邊度啊？喺前邊，係咪啊？好啦，咁如果我要準備下一個勢嘅時候，我將個重心移翻向前，同埋將嗰個後邊嘅勁力、重量、重心擺翻前嘅時候咧，就係當我後邊隻腳向前行，即係譬如我調轉呢邊旗，即係我而家我踏嗱，我唔踢你啦，我踏前，而家我一步嘅距離我到唔到咧？我呢步嘅距離唔到，但係如果我向前蹬，咁你睇到就係話我隻腳踏前，我攝你位，我踏前嘅時候後腳係咪硬啊？如果我弓步嘅就咁啦。咁如果我將後邊嘅腳一硬，將個重心再移前，個力係點啊？到你向後邊推上嚟咧，係啦，因為點解咧？我將後邊嘅重力，即係我慢少少嗱，我直情係做一個定嘅位置俾你去睇。嗱，我呢度，我力去到呢度，我將後邊嘅力搬前。咁慢動作係咪睇唔到我跳啊？
其實都唔係跳係咪啊？呢個只不過我係將個人向前撲埋嚟後腳硬啊嘛。我保持喺一個高度裏邊向前移動個身體，標前嘅時候，何來跳咧？係。同埋我哋話雞腿，咩叫雞腿啊？你能唔能夠保持重心，單腳獨立企喺度啊嘛？你要蹲坐喎。嗱，譬如我而家蹲，真係玩過功夫就會明白一樣嘢。如果我要你保持個重心，即係我而家咁樣提，你個核心肌肉唔夠力嘅，你個人就會搖。越慢就越考驗你嘅核心肌肉、核心力。好啦，咁所以獨腳單提嘅時候咧，就係話隻腳能唔能夠做到提腿，個人標前嘅時候，你整合出嚟個整體勁打出去。咁所以中段就要訓練中段嘅穩定性。如果中段嘅穩定性唔高，你個人就會搖。所以如果個人又要中段穩定性高，又要唔搖，又要發到力咧，其實如果你有經驗學過，你就識睇。總括嚟講，師傅啊，今日我哋都講咗幾個字喎，即係跳字咧，我哋就未講嘅其實。不過咧，反而學咗踩字。會有跳嘅，咁我哋龍會跳啦，猴會中啦，中跳啦，係都唔係冇跳嘅，係嘛？仲有好多形意拳又唔係淨係咁簡單嘅。我哋話我初咗學嘅，梗係唔會教你咁停喺度咁上啦。咁你話我初咗學嘅，我淨係上一步，咁上一步嚇。咁你話發勁係咪真係用力啊？用勁啊？其實識嘅就會識睇，即係好似雞腿咁樣。譬如我而家我刮地風，我留腳，係咪？我呢個腳鏟點啊？腳一提，最常用嘅嘢啦。咁呢度點啊？隻腳係出腳。如果我個重心唔穩定嘅，提腿個身搖左搖右擺嘅，出腳有冇勁啊？唔得咯，係咪跌啊？跌。咁所以就係嗱，呢度係咪再撲前？咁係咪要後腳要蹬啊？係。後腳要蹬要硬嘅時候啦，咁我用咪撲咯？係咪？好啦，唔講咁多啦嚇。係。咁啊，獨腳單提嗰啲唔需要講啦嚇。呢啲只不過今日其實我哋嘅篇幅都有限。係。啱使我哋大家分享下啫。係冇錯。希望各位都知道跳啊、踩啊、蹬啊、撲啊嘅分別啦。係啦，純粹講翻呢樣嘢嘅啫嚇。好，唔該師傅。